大閘蟹苦飯，佢入邊有10隻手拆嘅大閘蟹，而且佢唔係用嘅三文魚子，係3根子。深圳都有秋刀魚刺身嘅，我上次食咗1次之後就徹底愛上咗佢。刺身7款，即係海膽、甜蝦、梅米壽司。兄弟姊妹，大家好，我思思今日嚟深圳南山嘅富人區食過1年1度嘅慰勞自己餐。根本就冇一樣嘢係唔特別㗎。你好，親愛的，好久沒見。是的，是的。師傅，你好啊，有冇掛住我啊？好耐冇見啦。呢啲就係今日要食嘅嘢啦。秋刀魚啊，哦，呢個烏魚子，哦，邊度嘅拖羅嚟嘅？西班牙嘅頂級嘅藍鰭跟章魚，睇得出係新鮮靚嘢嚟嘅。一兜嘅白紙睇落去好似好多豬腦嘅，今日就係全部都係俾我食㗎嘛？係啦，個金頭雕啦，個赤背啦，啃下巴嗰邊嗰啲個部位嚟。和牛嗰啲雙降品質嘅拖羅啊，係超拖羅，赤身，呢個係加拿大蛋。而家係加拿大膽嘅當季，我每一年都會好期待呢一餐，因為可以食到所有我中意嘅嘢。涼拌麻辣白紙，好似比我喺香港食嗰個咧要飽滿啲，醬卜卜啲。呢個點樣諗出嚟嘅，師傅？有少少川味嗰啲風格，再加上我哋日料嘅思想。上次細細嚿咁樣食，你好似冇乜壓力，但係今次咁大一嚿喎，係我有啲驚啊！好似雞子咁樣一咬落去，爆漿嗰個口感，嗰啲炸嗰啲芝麻搭埋上邊啲花生，好香啊！你俾我上次喺香港食嗰啲隻燒嚟話知，我想食仲會大粒飽滿啲。呢個鮑魚白紙陶板燒。哦，啱先嗰個係涼拌，呢個係熱嘅，全部都係嗰啲黃油香嗰啲奶香味，又係一嚿好飽滿嘅白紙。同啱先嗰個完全唔一樣，佢呢個超西式，本身就係好勁嘅奶香味，加埋啲鮑魚乾醬，佢白紙本身又係奶香味嘅，就係奶上加奶，再食埋個鮑魚，好好食，好特別，真係好特別。呢個鮑魚乾醬同其他地方嗰啲好唔同㗎，好似係用嗰啲奶油啊牛奶咁樣熬出嚟嘅。海膽無米壽司，有啲火腿包住啲蘋果、牛油果、青瓜絲同埋蟹柳絲，上邊仲搭住啲加拿大蛋同埋魚子醬，入邊冇飯嘅。佢就係一嚿嗰啲輕食沙律嗰種壽司版。個海膽好甜啊！唔該，以後嘅壽司就按照咁樣嘅標準，唔使放飯，啲料俾多啲就夠㗎啦。年糕烏魚子，師傅話而家烏魚子係當造，佢哋醃嗰陣時係加咗啲威士忌，跟住隻燒之前又放咗啲威士忌喺上邊。師傅話係紫菜包住個年糕，再搭埋一個烏魚子。等我試下呢個搭配，成個口感就係糯滋滋，再加埋嗰啲鹹蛋黃嗰種沙沙地嘅感覺。中意食啲軟飯，唔係好中意食啲要牙力嘅嘢。呢個係撈起啊！係啦。咁平時就係食嗰啲順德魚撐撈起㗎嘛，今日係食金槍魚大拖嘅撈起，一撈金二撈五三撈四撈試試信。呢個真係太特別啦，好特別，佢融合得好好，撈起魚生嗰個最高境界啊！呢個掌聲送俾今日第一嚿大拖，刺身7款，齋咁樣食冇意思，我要 DIY，睇下點樣搭先，整個大拖啦，西班牙嘅頂級藍鰭金槍魚，甜蝦，再搭個海膽，金槍魚海膽甜蝦梅米壽司。一啖我食落去，哇！嗰種滿足感啊，成個人嘅靈魂咁樣飛上去。絲魚打底，放個赤貝，再嚟個金頭雕，同埋一層海膽喺上邊。哇！呢個好正啊，又魚又貝又膽。金頭雕佢隻過嚟，激發咗嗰個魚油香味。仲好食過啱先嗰嚿。原來深圳都有秋刀魚刺身㗎。我上次食咗1次之後就徹底愛上咗佢，話呢個擺盤好得意啊！佢擺成咗嗰啲深深嘅花瓣咁樣啊。等飲啲薑葱甜料。季節限定10月11月咧，一定要食秋刀魚刺身。就係嗰種好熟悉嘅油脂好豐裕嘅口感。我覺得秋刀魚刺身就係0次同埋無數次，一唔係就從來都冇食過，一唔係一食咗咧就永遠都中意咗愛上咗佢。再試下呢個隻角之後，秋刀魚刺身啲魚油嗰啲感覺咧就真係好香，真係有少少似咗口魚裙邊嗰啲味道，好食啊！鰻魚海膽手卷，啱烤完仲熱嘅，呢個要快啲食，如果唔係個紫菜就腍晒。
鰻魚熱辣辣嘅，跟住上邊啲海膽凍冰冰，冰火兩重天啊！鰻魚嗰種油脂香，海膽嗰啲甜味，同時喺你個嘴度爆開。假烹三文治喺度熟成嘅魚餃炸過嚟嘅，好似豬扒咁樣，間啲餃肉仲爆汁㗎，仲要嫩過比位好多嗰隻感覺，又香又嫩又脆。熟成個肉咧，一咬就斷。蟹黃翅春卷啱啱炸出嚟，非常之有風氣感，鮮香。入邊有好多蟹黃同埋魚翅，再淋啲醋喺上邊。大閘蟹烏冬，師傅話呢個係手工菜嚟㗎，自己拆自己炒嘅。上邊有蟹黃、蟹肉，仲有啲蟹籽，入邊有2到3隻大閘蟹，鹹鮮濃郁，跟住啲蟹籽喺你個嘴入邊爆開，單獨咁樣嚟一啖。大閘蟹苦飯，佢入邊有10隻手拆嘅大閘蟹，而且佢唔係用嘅三文魚子，係生筋子。你哋諗下，大閘蟹加生筋子係咩味？我真係唔敢想像係點樣嘅感覺。太靚啦！啊，太靚啦！呢個飯係咪超有飯張力？濃郁嘅蟹黃香，跟住咬爆晒啲生筋子之後咧，就鹹鹹甜甜，酒香味勁濃郁。我度自己最好嘅方法，佢嚟個飯焦。焦香焦香，呢個飯焦好優秀，我撩晒佢啲蟹黃、蟹膏、生筋子。佢哋唔係真係亂咁嚟就諗住執飽，你係真係搭過嚟用嗰啲靚嘅同埋當季嗰啲食材。講真啦，有咩比食到自己中意食嘅嘢仲更加開心咧？至少喺我呢度，我覺得美食就係最重要。你先。